大家好，我係葉晨醫師。咁今一集咧就同大家講講喺個耳垂嗰度咧點樣去睇到你有冇聽力下降或者耳鳴嘅問題嘅噃。咁好似上一集咁講啦，如果你喺嗰個黃色箭嘴個位置開始睇到一條斜紋走向耳垂嘅後邊，而呢條斜紋嘅深同埋淺同埋長短咧，就會幫我哋決定呢個人有冇聽力下降。當然，如果呢條線係越嚟越長同埋越嚟越深咧，你個聽力下降係越嚟越緊要，同埋甚至乎開始有耳鳴呢個問題嘅喎。咁有啲病人就問我，醫生，其實耳鳴同埋嗰個聽力下降有冇辦法醫㗎？其實有部分係有啲亦都唔容易醫嘅，視乎你係邊一類嘅耳鳴或者聽力下降。如果你話係突然間嘅，譬如話你聽完好嘈嘅 concert 啊，或者啱啱坐完飛機啊，甚至乎感冒之後呢類嘅突然間嘅耳鳴或者係耳聾，甚至乎係完全聽唔到嘢嘅話咧，咁呢啲只要你解決咗呢啲問題咧，就好快就好返㗎喇。咁另外就係而家最常見咧就係嗰個頸椎嘅問題而導致嘅耳鳴或者耳聾啦。咁而頸椎嘅問題咧，就係因為你嗰個頸椎弧度已經係歪咗，咁個神經同埋個血管咧就已經係受壓，而導致嘅耳鳴或者聽力下降咧。咁我哋只要解決咗嗰個頸椎嘅問題咧，咁呢個耳鳴嘅問題咧，或者耳聾嘅問題就會慢慢會得到個緩解嘅。前提就係咧，太多原因咧會令到耳鳴或者聽力下降嘅嚇，譬如藥物啦、老化啦、壓力啦、失眠啦，同埋高血壓呢啲都會導致嘅。咁大家都知道啦嚇，咁而家流行戴嗰啲耳塞啊、AirPod 嗰啲咁嘅嘢啦嚇，令到兩個耳仔被塞住，而令到個耳內個共鳴係加大，從而令到耳仔嘅細胞就容易受傷，而導致嗰個聽力神經退化嘅。大家記住嚇，當聽力神經退化咗咧，係唔可以逆轉嘅，所以喺呢方面大家盡量係少戴呢啲啊，同埋或者唔好戴咁長時間啊。咁喺中醫嘅角度咧，我哋係分虛症同埋實症嘅耳鳴嘅噃。咁虛症嘅耳鳴咧，同埋聽力下降咧，大部分咧就係因為腎虛啦。咁呢啲咁嘅耳鳴咧，就通常會有好似嗰啲蟬叫嗰啲聲嘅，就如果你拖長咗咧，就係24小時都有呢類蟬叫聲嘅。同時呢類人咧，佢會容易腰酸背痛啊、怕冷啊，同埋佢夜尿又多同埋又清長嘅。咁呢啲都歸納為虛性嘅喎嚇。咁而實症嘅話咧，我哋通常會個原因就係因為肝膽濕熱啦，因為膽經咧就係圍住個耳仔走嘅。咁如果當你經常容易發嬲啊，同埋夜瞓啊，仲有係容易經常食嗰啲油膩煎炸嗰啲食物好多嘅人咧，就好容易導致個肝膽濕熱啦。咁肝膽濕熱咧就會容易令到你有突發性嘅耳鳴或者耳聾，係成個耳係塞住咗，而完全聽唔到嘢嘅。呢啲都會隨時發生喺呢類咁嘅病人嗰度嘅。咁呢類嘅耳鳴咧就比較好醫，只要佢哋飲食清淡啊，同埋唔好咁容易發火啊，咁樣咧就針灸幾次，同埋食少少中藥咧，就會好容易好返噶啦。咁至於虛症耳鳴咧，咁我喺呢度咧就教大家幾個按摩耳仔嘅方法嚟幫助你慢慢將佢緩解過嚟嘅嚇。咁第一個咧，咁你可以喺嗰個耳垂嗰度就經常去按摩，同埋佢扯拉佢啊。咁第二個方法咧就係伸開兩個手指，一個食指一個中指啊，中指就放喺耳嘅前邊，一個係放喺耳嘅後邊，咁樣去推佢。咁唔好向下拉喎，因為向下拉咧就容易令到你哋嗰啲皺紋出現嘅嚇。咁另外有個咧就係叫做鳴天鼓啦。鳴天鼓咧就係將你兩個手掌大力壓住嗰個耳道，令到完全聽唔到嘢嘅。然後將你個食指同埋中指交叉咁放喺嗰個枕骨後邊，將個食指放喺個中指上邊，然後用力敲打你個枕骨，越大聲越好。咁咧每次做佢10零20下，咁啊一日做佢幾次都冇所謂嘅。
最好所有啲動作咧喺瞓前做，因為通常耳鳴咧會喺瞓前係特別，即係令到你好煩擾你嘅，因為嗰個時候太靜啦，係咪先？咁另外咧就一個動作咧就係咧將兩個手心壓住你嗰個耳道，好大力咁壓住佢幾秒，然後噥一聲咁將佢拉開。咁如果你做得好嘅話咧，你會聽到個耳道有噥一聲打開嘅感覺嘅嚇。咁呢啲咧都可以幫助你做到嗰個耳仔會緩解個耳鳴同埋嗰個聽力下降嘅問題嘅。但係都係要持之以恆啊。對於嗰啲佢本身冇乜耳鳴或者聽力下降問題咧，呢類動作咧都可以幫助你嚇保健你個耳仔同埋個聽力嘅噃。咁好啦，今日係講住咁多先，咁下次我哋再講其他話題啊。希望今日嘅分享對大家有幫助。如果大家對今日嘅內容有咩問題，可以喺影片下邊留言㗎。如果大家對其他中醫啊、養生啊、健康方面嘅知識有興趣嘅話咧，可以 subscribe 我哋嘅 channel 同埋打開個鐘仔，咁你就唔會錯過以後精彩嘅視頻㗎啦。好啦，今日係咁多先，拜拜。